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又同大家分享呢個咧 TV box 啦。嗱，咁首先聲明啦，咁我唔係去販賣呢啲 TV box 嘅，我只係想同大家分享，因為得閒咧，我會經過啲電腦城咁樣是但買一隻翻嚟做測試，俾大家睇下。因為咧好多人翻到嚟內地居住咧，冇呢 TV box 咧，其實佢哋生活咧，會覺得即係好似睇呢啲嘢唔啱咁樣，所以好多人會選擇買呢啲。咁所以我就成日就出錢買呢啲之後咧，翻嚟。其實我就攞頻道同流量嘅啫，咁啊唔係先聲明，真係唔係賣佢嘅嚇。咁但係咧，我就睇到有啲評論同留言咧，我應該可能拍多幾集我就唔會再拍噶啦，因為都即係可能會擔心啲有人即係海關揾我啦，又或者其他嗰啲就話我去分享呢啲嘢，咁唔係太好。咁但係我覺得呢樣嘢有用嘅，咁所以先至會有咁多流量，咁所以我先會繼續拍呢個片。咁今日買呢隻咧就叫 Cloud TV，咁啊價錢比較貴啲嘅。行過電腦商場睇啦，大概180至1380左右，咁睇下呢隻咧有啲咩巧妙啦。咁啊，一如既往啦，都係啦，插電線，佢有隻火牛嘅，咁啊火牛插落去啦，然之後連 HDMI 啦，跟住之後咧嗱我啱啱試過測試咗呢部機噶啦，咁咧佢就係有好多觀眾朋友都有疑惑嘅一個地方，就係有時佢哋好多時候買咗呢啲即係唔同牌子嘅 TV box 啊。但入到去乜都睇唔到，乜都冇嘅。咁啊，今日想教埋大家點樣去即係用嗱。咁其實咧呢啲 TV box 咧，佢只係一個比較方便嘅程式啦，俾你去上到你哋想睇嘅嗰個軟件嘅啫。咁而大家可能有啲人覺得買千幾蚊就係俾一個咁嘅系統俾你，值唔值咧就見仁見智啦。咁但係咧，我知道好多比較年長少少嘅朋友啦，咁佢哋會覺得咁樣擺喺部大電視睇咧係會方便啲嘅，好過你有時投屏，因為佢會有時有1-2秒嘅聲畫不同步啦，或者有啲延遲嘅。咁有啲人中意用呢部，咁所以我先至會介紹呢部啫。咁呢部咧，咁佢就我先教大家點樣 download 啲 apps。所以咧就我要用翻牆呢部機梅花。我上一集有介紹過梅花，連咗入去先，咁佢先至可以翻牆嘅。咁我哋可以先上到 Google 嘅嘢，係啦。咁我哋可以睇睇啦，做一個測試啦，係啦。咁就嗱，首先啦，咁啊已經接入咗 HDMI 2啦，咁啊。啱啱測試嘅時候咧，咁其實咧佢喺度要做一個叫做遙控器嘅一個藍牙嘅綁定嘅，咁咧記得到時咧就跟住個畫面咁 OK 同埋呢個減號就得啦。喂，Joey唔好搞，係啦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入到去個主畫面，咁我而家咧就嗱主畫面我哋而家係翻牆緊啦。咁其實咧你直接咧而家用一個翻緊牆嘅狀態已經係可以睇到 YouTube 噶啦。好，我哋入去睇睇啊！咁啊，我唔開任何影片啦。今集想快少少，咁我直接入到去開始使用，咁啊用得比較暢順嘅。唔要啦，再不登入再係啦。咁你直接已經睇到 YouTube 㗎啦，咁你就可以去開始去即係揾你想睇嘅片啦，係啦，咁就冇乜問題嘅。呢個就我唔同大家試速度啦。但係咧，我用起上嚟咧，呢部機算係比較絲滑嘅嚇。好，咁啊呢部咧嘅 Apps 入邊咧，其實咧。就會好似好多大家朋友留意到個問題啦，入邊我都冇嗰啲睇電影同直播 Apps 嘅，咁點樣 download 㗎？咁啊今日想教大家 download 一下，咁啊首先開咗 Google Chrome 佢先啦，咁啊 Chrome 就係一個上網嘅一個軟件啦。咁好啦，咁啊呢度要教大家嘅，因為咧啲電視機咧有時咧佢好蠢，即係佢會比較蠢嘅。如果你輸入網址嘅話咧，你要撳呢個掣，呢個掣係啦，咁佢就會有一個咧箭嘴出咗嚟啦。咁你直接喺箭嘴度，喺呢個位置再撳 OK， 咁你先可以打嘢嘅。咁然之後你再撳翻呢個掣咧，你就可以變翻上下左右啦。咁咧係想要打696888，好.cc 係啦。咁咧呢個網站咧就可以俾你哋 download 啦。嗱，個個 device 都有機會唔同㗎，唔一定統一嘅。咁但係呢一部機就係用呢一個嘅，咁啊大家可以試啦。咁其實咧，即係有人會問，如果我用電腦去呢啲網下載得唔得咧？嗱，有啲人係可以下載完呢啲直接俾月費去睇都 OK 嘅。咁啊，如果買呢盒子嘅話咧，呢啲就唔使錢啦。但係咧，事先聲明先啊，佢咧係有機會都係用1-2年就打柴嘅。咁所以我點解成日都要買呢盒子翻嚟測試咧？即係呢個就係個原因啦。即係你可能有即係以前。啲人用個盒子過一排又冇咗，佢又要買個新嘅，因為為咗睇電視已經係佢翻到嚟一個好大娛樂，尤其是個老人家啊咁，
所以我都即係有時好掙扎嘅，拍唔拍好，拍唔拍好呢啲影片。好咁啊，入翻話題先。咁咧呢個咧係要 download 呢個雲 TV 嘅，咁呢個可以撳 download 啦。咁佢除咗雲 TV 可以 download 之外咧，仲有其他另外一個 Apps 都係可以 download 嘅，係啦，好佢 load 緊，好跟住撳下載啦，收翻埋個箭嘴先。你要自己去到下載位撳下載，跟住之後用翻箭嘴啦。用翻箭嘴啦，我俾大家操作，係啦，仍要下，咁你自己上下左右 click 就得噶啦。佢算快嘅嗱，真係算快嘅。OK， 咁下載啦，下載咁啊，等一等先，等一等，佢下載緊一個檔案，睇下下載完嘅話會點啦。OK， 嗱下載完咧，正常咧佢會喺上邊咧會問你開唔開啓嘅。咁因為我啱啱下載過，所以開啓唔到，或者有啲人咧 skip 咗或者錯過咗呢個步驟喎，咁點算咧？你可以出翻去外邊，係啦，出翻去外邊。去晒入嗰度，咁啊入邊咧會有一個叫 File Manager 嘅，呢個 File Manager 入去，咁咧去翻最右手面啦，咁 File 啊，咁佢有3個啦，咁就我哋可以撳呢個 Local Memories， 然之後下邊撳 Download， 咁你就會見到，原來佢有即係唔同嘅一啲嘅喺度啦，咁就呢個應該係呢一個我嘅 APK 嚟嘅雲啊。咁我哋可以撳安裝，咁你就可以安裝到呢個軟件啦。你就可以正常咧，好似其他啲盒子咁用到呢啲操作噶。咁咧，除咗雲之外，呢部仲有其他軟件嘅。我唔逐個同大家試啦。真係想即係教大家，尤其是即係我見到頻道上面睇嘅，即係年紀大嘅觀眾朋友比較多。即係主要都係想教你哋翻嚟內地移居啦，而家好興話大灣區躺平嘅生活啦。究竟係點樣去用呢啲軟件？係啊。咁啊入到嚟啦，入到嚟就正常一個直播嘅系統嚟嘅。咁啊等佢撈多一陣先，係啦。咁啊而家我係一個翻牆嘅一個狀態底下啦。咁啊等一下，撈一撈先。好啦，咁等一陣之後咧，咁啊下邊會有嘢揀啦，有直播啦，有電影啦，有電視劇啦。咁就最多人其實咧都係睇電視台嘅。咁我先試先。嗱，而家我用嗰個翻牆嗰個軟件啊，翻牆嘅梅花咁去連嘅。咁啊〜睇睇嗰個速度啦，正常嘅。咁但係我覺得呢部機嘅畫質好似 OK 喎，即係算係比較好嘅。呢個應該係即係試過咁多部機嚟講，算係我覺得俾我有驚喜嘅一個地方啦。但係即係大家見仁見智啦。呢部機咁就試下轉下台啦。咁啊，賽馬都睇到啊！有啲人都問：我翻到內地睇唔到賽馬㗎？睇到㗎，係啦，睇到嘅。咁就再無線新聞台啦，呢啲係成日會睇呢啲嘅台啦。好啦，咁啊由於我而家用緊一個翻牆嘅一個狀態嚇，好啦，我哋由於我哋用緊梅花做翻牆嘅，咁其實好老實講，唔係咁多人都識用呢啲機，或者係佢哋可能即係帶到部機翻嚟都想唔翻牆去做啲嘢嘅。咁我哋試下啦，我哋退咗出去先，唔翻牆嘅狀態底下，睇下佢可唔可以睇到啦。嗱，我灰色呢條線係冇翻牆嘅。就係我呢個 router 直接駁出嚟嘅線，睇睇啦，我哋可唔可以用到呢部機？我入翻去啦，都係雲啦。嗱，我其實啱啱試過嘅，除咗雲之外咧，佢都有幾個軟件可以用。咁大家可以不妨自己到時咧，翻到屋企就試一試啦。我係入到嚟，又入翻呢個畫面啦。嗱，呢個畫面係一定要等嘅，我睇部機都要等嘅。即係其實你市面上無論係咩晴天啊、啲乜嘢啊、嗰啲 Apps 啊，用一排就可能冇嘅。咁就大家如果即係要去問客服去做呢啲嘢嘅時候，記得一定要問買嗰人留一個客服電話啊，問客服就得啦。我唔係賣呢嚿嘢人，再次聲明嗱，我喺唔翻牆嘅情況底下都係睇到嘅，咁睇睇速度啦。無線唔係啱係。無線新聞台啦，嚟試下 TVB Plus 啊，賽馬 OK 有嘅，跟住繼續翡翠台都有嘅。好，我哋試下出去睇下其他啦。就算係 OK，速度我覺得正常啦，即係可以接受啦。咦？點解佢有 Netflix 嘅？喂，呢部機係有 Netflix 嘅喎。試一試先好唔好啊？
即係唔使 log in 睇晒 Netflix 嘅嘢。哦，係睇到嘅嚇，即刻係播到嘅。咁我呢個可能佢部機係特別啦，咁但係我真係唔係專業嘅，上次真係想買部機翻嚟，即係吸下流量，同大家試下，同埋教下大家點樣用啦。好多人都話唔識用，咁就記住啦嚇。其實上網真係有好多嘅方法即係去買呢啲盒子，又或者你唔買盒子，你用電腦去做都得嘅。只係咧呢個係方便大家可以直接咁樣做啦。咁當然即係識得用呢啲電子嘢嘅人，你哋可以用投屏又得，你哋可以接啲其他嘢又得。用呢啲電視盒子就叫方便大家啦。咁同埋佢仲有啲唱 K 功能嘅。咁所以就睇下大家點選擇嘅啫。咁我呢個就唔繼續咗播落去啦。咁睇嚟咧，呢個盒可能佢可以睇到咧 Netflix 同埋迪士尼嘅一啲電影嘅。咁到時大家就自己可以喺上面選擇啦。咁啊，由於我而家呢個冇翻牆嘅，我仲要藍光嘅喎，試一試啊，不如我試多次。獅子王播一播，睇下播唔播到啦啲片。嗱 OK 喎，係可以嘅喎，算快喎。總記得大家用呢啲盒一定唔好連 WiFi 啦，直接同我插條 LAN 線落去係最好嘅，係啦。咁就大致上咧，今日呢個分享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就如果有咩問題，可以喺下邊評論區留言話俾我聽啦。咁嚟緊我都要諗究竟我係咪繼續拍呢啲片好？因為咧我頻道將會去即係開始去進行更新啦。之前一直都好少拍片俾大家睇，都係其他 YouTube 頻道喺度更新緊。咁而家我會開始會拍多啲我喺內地生活咗4年啦，習慣晒啦。我平時喺內地生活係點樣嘅？我點樣可以翻嚟喺大灣區呢度慢慢躺平？係啦，記得留意同期待我嘅影片啦！多謝大家支持同收睇我嘅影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